嚟咯。材料就係一眼睇晒嘅洋葱啦、番茄、牛油果，而調味料呢亦都非常簡單，有橄欖油、意大利醋、黑椒、檸檬同埋奇異籽，最尾嗰兩個係 optional 嘅。想再簡單啲呢，就可以淨係加橄欖油啦、醋啦同埋黑椒就搞掂噶啦。咁我哋去街市買餸啦，咁我就會揀啲紅卜卜嘅番茄咯。見到一粒，例如呢個咁啦，喺汁混混中呢比較紅啲嘅，咁可以輕輕摸佢係咪有少少腍啦？呢啲呢就比較多水嘅，但係呢個有啲爛，所以都係掉低。咁呢隻呢白白地呢就生少少啦，我就覺得冇咁多水，所以我都係會主力揀呢啲紅卜卜嘅。唉，都有啲爛，可能我揀極都係嗰一粒。終於揾到你啦，雖然有啲泥。唔緊要啦，洗乾淨就 OK 噶啦。跟住到我哋嘅牛油果啦，咁我哋可以揀啲呢黑黑地，同埋呢要摸一摸、捏一捏呢，究竟係咪有少少腍？嗱，zoom近啲俾大家睇下，有個少少嘅手指印。呢隻呢就代表熟咗嘅，特別留意呢啲嘅頭凹咗落去嗰啲呢，就唔好揀啦，因為已經係過熟噶啦。至於呢啲青 BB 嘅呢，就比較生，亦都摸落去比較硬身嘅。但係如果真係揾唔到一啲熟嘅，你都可以買返去，不過放喺陰涼處4-5日先至會開始熟嘅，放雪櫃就應該冇咁快啦。其實呢個真係超易，總之就將所有嘢切粒，切開一半之後呢，可以先將佢界成幾份，最緊要呢就唔好切到最尾個尾，等一間呢可以再整。另外嗰半都係啦，繼續切條先。咁如果想切粒快啲嘅話呢，就可以將佢攤一半，但係呢，記得個支針個把刀呢就微微向下，咁啊冇咁容易切親自己啦。然之後咁樣切粒呢就可以快啲噶啦。切好之後直接上碟就得噶啦。咁呢個番茄仲厚，所以可以切2層，記得都係微微向下啦。咁啊，將佢切邊啦，但係佢中間有粒核頂住啊，所以呢一路轉一路切，然後擰開佢，哇，好靚仔啊！咁牛油果呢就冇番茄咁厚身，所以都唔使打橫切多嘢，就咁樣打戙切就可以啦。至麻煩呢就呢粒核啦，一般用刀背嗰個尖尖呢撩佢出嚟就得啦。但係今次呢個有啲實，所以都係要攞匙羹慢慢沿邊呢剝翻佢出嚟咯。咁呢邊呢就比較厚身，所以中間都要燙一刀，再切翻粒。哈哈，呢個洋葱係我之前用剩嘅，所以係切晒粒。跟住就會落啲奇異籽啦。其實除咗整色整水之外呢，佢係會增加飽肚感，咁你唔使食咁多嘢啦。另外仲有豐富嘅 Omega 3同埋 protein， 非常好嘅。跟住到調汁時間啦，咁我就用咗呢隻嘅 extra virgin olive oil 初榨橄欖油。咁初榨呢就比較味道濃啲嘅。你亦都可能會問，喂，可唔可以用啲普通 olive oil 啊？係可以嘅，不過呢，初榨嘅味道係比較濃啦，所以如果我哋調味料咁少嘅話，用啲濃啲嘅就會更加好味啦。咁我就有啲懶啦，就直接用蓋呢做2杯。呢度就用咗2個蓋嘅意大利醋啦，跟住一間就會落1個蓋嘅油啦。但係其實呢，嗰啲調味係好個人嘅。如果你想滑啲，你咪落多啲油；亦都想酸啲呢，你就落多啲醋。咁最好呢，就係調咗味，你自己要試一試味先咯。跟住呢，我就會加啲檸檬皮啦。你可以用呢啲神器呢將佢刨啲皮，但係睇嚟我嗰個都廢廢地，所以我都係要用刀切。
咁切嘅時候呢，就薄啲，越薄越好，盡量唔好切到啲白色，因為呢白色嗰啲呢，就係令到佢苦澀嘅位嚟嘅。到落埋頭先嗰啲油醋啦，再加埋頭先切好咗嘅檸檬粒，分散咁樣樣。咁而家係咪好靚呢？有紅色啦、綠色啦，又有紫色，又有啲黃色，賣相係非常之好噶。再加埋少少檸檬汁，同埋用隻手兜住呢，以防啲核呢跌咗落去。最後加埋黑椒就搞掂晒啦，耶！鍾意嘅話就記得 share 俾朋友啦。